你哋屋企嘅小朋友係咪好中意食煎炸嘢呢？嗱，今日分享一個自己整乾淨又衛生，而且係非常之真材實料嘅天婦羅啊！喺日料店一份幾件都要賣到幾十蚊噶啦。特別有啲唔中意食蔬菜嘅小朋友，整呢個俾佢食，肯定中意啊！嗱，我今日就準備啲比較家常嘅食材嚇，有貝南瓜啦，呢個特別好食，我仔係最中意食噶。番薯啦，襯下色嘅呢個甜椒啦，秋葵啦，茄子啦，仲有最經典亦都比肉仲好食嘅一啲菇群啊，冬菇啦、雞髀菇啦，仲有我哋金針菇，呢個金針菇又極力推薦嚇。仲有我哋嘅五花肉，超級好食啊！炸五花肉真係一盤都唔夠食啊！仲有魷魚圈，其實你搭咩都得㗎，肉啊、海鮮啊、蔬菜啊，你想到嘅嘢都可以用嚟炸㗎。好食嘅關鍵咧，一定要選用啲靚嘅天婦羅粉，喺屋企咧好難調到好似人哋咁好食㗎啦。而且呢個咧係零香精、零防腐、零添加鋁㗎啦，小朋友食都可以放心，做出嚟又酥又脆㗎啦。嗱，我哋呢度量比較大嚇，放2包嘅天婦羅粉，我哋就放300克嘅凍冰水落去，我哋攪勻佢。嗱，搞到咁樣酸奶狀咧，最好就隔一隔篩佢，等佢啲顆粒咧冇顆粒咧，食起身啊更加之細膩一啲啦。燒熱個鑊咧，我哋就放啲油落去嚇，油咧燒到60%熱左右就差唔多啦，放隻筷子落去冒晒泡泡啊，呢個溫度就差唔多啦嚇。嗰啲材料咧，我哋就放入去先，咁樣將佢裹滿嚇，放埋啲材料落去，一定要裹滿呢個天婦羅漿啊，咁樣先至夠脆噶啦。嗱，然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放落去炸。呢個用嚟送酒真係一流啊！出邊嗰啲炸呢啲，可能啲油用好多次啊，自己喺屋企嘅話都係用新油炸，都唔會話炸好多次啊，所以自己整咧會更加之放心一啲啦。即係一邊炸到金黃色咧，我哋就要反一反去啊，不定時咁樣反一反去，一定要炸夠身啊，炸到浮晒面金黃色咧，咁樣先至熟，先至脆噶啦，唔使太大火噶，慢慢火炸，炸到金黃色就可以撈起噶啦。滿一大盤根本都唔夠食啊！食起身同埋喺日料店食嘅都係差唔多噶，口感超脆啊！炸咁大盤20蚊雞都唔使啊！一食落去就停唔到口啦！呢個暑假可以做俾小朋友試下啦，冇等佢喺出邊買嗰啲炸串啊咩嗰啲啊，呢個自己做衛生又健康啊！可以撒翻啲椒鹽粉或者點啲辣椒醬食，一樣咁正啊！